咁就係點解啲人都會中意走去修道嘅咧？係咪因為就佢哋有自虐狂咧？咁當然不是啦咁樣。其實咧就係呢個係為宗教嘅緣故嘅。國教之前啦，咁就佢哋咧就係已經有人咧就會走去沙漠度居住㗎啦。原因係咩咧？當時嘅稅好重啦。咁就係當時嘅稅重嘅咧，咁就佢哋喺呢個嘅埃及嘅沙漠咧，最近嘅洞穴咧就距離呢一個嘅係城市咧就唔夠1個鐘頭嘅行程嘅。咁所以咧就係佢哋為咗避稅，而家係第60頁為咗避稅，咁佢哋就會係會走去沙漠嘅洞穴度住咯。羅馬帝國咧其實嘅稅咧就越嚟越重嘅，因為佢哋要維持佢哋嗰個好強大嘅軍事。咁但係咧就係因為佢哋係好多嘅地方都係佔據噶嘛，佢哋嘅軍人一定要強咯。呢個就係佢哋嘅問題嚟嘅。OK， 就係佢哋羅馬嘅帝國係越嚟越重稅嘅，佢哋要維持軍費。咁就係以前我哋應該部分人啦讀書時應該讀過嘅。咁捕蛇者説：苛政猛於虎。就係捕蛇者説就係咩啊嘛？就係咧就係因為重稅，咁就係咧就係，但係咧就政府咧就係即係如果你捉咗某類蛇，因為佢嘅毒液咧有幫助嘅有益嘅，所以咧就如果你捉到的話咧，咁咧就係即係可以免嗰年嘅稅咁樣。不過咧就係咧即係因為條蛇好毒嘅，所以咧就好多人咧為咗捉蛇咧而死嘅。不過咧就啲人咧就係即係情願捕蛇。情願死，冒死嘅危險都捕蛇咧，要免除嗰個稅項。咁就當時都係㗎，你咁重稅，啲人都俾唔起，於是乎係咩嘅？啲人咧就係匿去沙漠度住。咁你或者諗緊，喂，咁樣逃稅好易啫噃，唔夠1個鐘頭嘅。不過你諗下咯，以前啲人收稅，即係點知你喺邊個洞穴度啊？突然間走過嚟走個幾鐘頭，又唔知有冇人嘅當時啲人會唔會咁樣嚟到走落去？收啊！呢啲唔係現金嘅稅局啊嘛，係咪？咁就所以咧，你走咗之後咧，就即係可以避咗啲稅啦。另外神學信仰嘅驅使啦，咁就係喺耶穌基督嘅信仰度咁就教導若有跟從我，就當捨己背他的十字架來跟從我啊嘛。咁既然講要捨己釘十字架，咁自然嘅就要釘死舊我咯，唔好放縱享受咯。仲有城市苦修嘅操練啦。喺沙漠修道運動之前咧，已經有啲人喺城市度操練苦修噶啦。咁就係上次咧，同學咧就彙報嗰個嘅係盧蘇歷史嘅，但係盧蘇歷史之前一個出名嘅著作《安東尼傳》咧，就係記載安東尼咧係最早嘅沙漠修道嘅人嚟嘅。佢早年年少嘅時候就喺城市度聽聞邊度有啲德高望重嘅修道嘅人，就去學習噶啦，喺城市度揾先嘅。所以佢唔係最早修道，不過之前嘅人咧喺城市度苦修嘅啫。好啦，當基督教成為國教之後啦，稅冇減輕到嘅，即係唔好以為基督教嘅君王會減稅，唔係嘅。咁就依然咧就係因為佢哋其實即係以前當羅馬帝國擴張嘅時候，佢靠打人哋嘅立咗人哋啲錢嚟到維持，咁就唔需要咁多稅咯。咁但係當你擴張到極啦，跟住仲要面對住好多嘅挑戰，內在嘅動亂，外面嘅攻擊，結果咧要收更加重嘅稅嚟維持軍費。另外殉道學務殉道嘅情結咧，咁就係喺早期受迫害嘅時期咧，殉道係信仰最高嘅表現。有唔少嘅信徒咧係追求有機會殉道嘅，咁就呢度之前都講過噶啦。咁就係，但係咧就係成為國教之後咯，即係成為合法嘅宗教之後，冇機會殉道。咁於是乎啲人就係修道咯。安東尼傳講嘅，咁就係當時咧就係即係其中一個嘅迫害嘅基督教嘅 Maxima 咧，當佢即係出現迫害嘅時候，安東尼嘗試去嘅，去到嘅時候，安東尼傳講啲人佢咁聖潔咁神聖，就冇人會接近佢，冇人會捉佢，於是乎咧，佢好失落咁樣，冇機會死喎，翻去自己洞穴度繼續嚟到天天釘死自己，咁就係咧就放低自己嗰個嘅即係肉身嘅需要，嚟到咧就修道咯。OK， 不過我會講嘅，冇人捉佢都正常嘅，
因為安東尼自從修道開始都冇沖過涼，咁邊個會走埋去捉佢咧咁樣？